場啊，中間大會攝影師。好，1、2、3。好，嚟到張相，我想邀請你哋舉個5字出嚟得唔得啊？一齊舉你哋嘅手掌啊！好多笑聲，好。1、2、3，上嚟嘅依然係正宗嘅大會攝影師。好，係咪好開住先？我哋好，你哋使唔使唞唞先？可以舉起身。好啦，你哋 ready 未？好，我哋嚟一個高炒啊！好，1、2、3。好啦，最後啦，我哋嚟個片，大家一齊嗌 Give me life， 口數3聲，3、2、1 ，Give me life。好，唔該晒咁多位歌手，亦都請你哋。好啦，好嘅。繼續你哋嘅熱情，繼續支持我哋嘅音樂。呢個時候咧，都請歌手們可以翻去後台休息一下先啦。知道大家咧都好唔捨得啊，咁快就完咗我哋 Give Me Life 2026嘅第一場演唱會，但係唔緊要，因為下個禮拜咧，我哋依然係會有我哋 Mirror Place Give Me Life 2026音樂節嘅，希望到時仍然會見到大家啦。而星期五咧傍晚中庭嘅時分咧，我哋呢度亦都有本地嘅 Busker 為大家準備咗 Busking Night。同大家一齊度過 Happy Friday。咁啊，仲有嘢提提大家喎，着數嘢一定要講啦，就係你哋而家咧去申請做呢個 Me Plus 嘅會員咧，喺8月期間消費係會有特別嘅消費獎賞㗎。咁我睇完 show 最緊要係咩啊？醫下肚啊！咁我見頭先哇好多餐廳好多想食，登記獎賞，然後喺度登記喺度消費，記得8月係會有消費獎賞，同埋嚟緊咧。大家記得 follow 埋我哋 Mirror Place 嘅 Facebook 同埋 IG， 因為嚟緊幾場嘅資訊咧，我哋都係會喺上面公佈嘅。下個禮拜六同樣嘅時間 ，Mirror Place Give Me Life 音樂節，再見，拜拜。